好似未聽得明我講乜嘢喎。佢話佢冇錢。我話你離開，你離開，你離開，我覺得佢個老婆會睇佢嘅。趙瑩姐姐，你覺得會唔會啊？我就覺得佢唔會嘅。其實我話俾你聽咧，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其實我話俾你聽，我覺得你個心地應該係好善良嗰啲人嚟嘅，你亦都投入咗感情。其實依家你亦都對唔住你自己嘅丈夫，其實差唔多你俾咗幾萬蚊，差唔多你算啦，你扯啦。我係付出咗感情嘅，你話我之前都諗住分開㗎啦，但係叫佢依家瞓住喺度，我點可以離開呢？我唔睇住佢老婆攞錢出嚟醫佢。我問你，你喺度咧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喺度，你個大婆肯定眼火爆嘅。如果你唔嚟，你喺度嘅咧，佢係眼火爆，仲加你呢個男朋友，你又冇錢去救佢，咁啊跟住佢死嗰種機率仲大啲。如果你依家離開，我認為我覺得佢嘅大婆應該會救佢嘅。佢老婆睇錢係好重好緊要嗰種㗎。嗱，我問你嗱，依家我同你講重點，你依家嚟就喺度，你叫阿小婉打個電話俾佢個老婆，叫佢個老婆去救佢個老公，你覺得咧？阿小婉會唔會叫得喐佢老婆去救佢咧？小英姐姐，你話你覺得唔得啊？佢都睇錢，比佢條命都重要㗎。其實老實講啦，我就唔制㗎咯，我就唔打㗎咯，我就唔打㗎咯。依家佢哋係兩夫妻嚟㗎嘛，咁樣見死唔救點得㗎啫？咁你而家咧就係將你自己嘅期盼壓喺人哋嘅身上，人哋救唔救係佢件事，我想問係咪？你啊，你出去打工應該有醫保㗎，點解好似冇醫保咁樣㗎？依家打工邊度都有醫保㗎。有醫保嘅，但係你問題你依家咁樣要唔用係佢要嘅錢好多錢嘅呢個係咪啊？豆豆嘅爸爸係咁樣走嘅。3年下次我冇理由生勾見一個人生勾勾係咁樣就放棄咗治療嘅，我叫我行開，我點行得開啫？你用姐姐，咩你聽身份啊你都聽唔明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你真係聽唔明，你喺度講得越多，或者人哋錄咗屏，到時俾你老公聽到你仲衰。你用咩身份去啊？我問你。我依家真係救緊你嘅啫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喺度，你真係個人一啲都唔醒目。我話俾你聽，你講得越多，你錯得越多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喺度，佢個大婆仲加唔會救佢老公。然之後你亦都冇錢去救佢，你走咗之後咧，跟住咧佢個大婆，我覺得佢有可能會救佢。你喺度招得越多，佢仲火滾，仲加唔夠。你聽得明未啊？呢個係啱嘅。嗱，我講俾你哋知嚇，作為一個理智嘅女人，好似我咁，如果我發現我老公係長期咁樣去出軌嘅，如果咧長期俾錢你佢供養你嘅，佢攞翻屋企冇咩貢獻嘅，救得到可以救，救唔到嘅，盡咗自己能力嘅，我就放棄㗎啦。我依家要求，而且我仲會衡量㗎喎，姐姐。咁如果我救咗翻嚟，佢一輩子都係植物人嘅，如果俾我嘅，我絕對唔救㗎噃。邊個去伺候佢啊？我30幾歲，我仲有2個、3個、4個嘅小朋友。呢個係我嘅心態嚟㗎喎，我點解咧？我就係咁樣咯。我認同阿小燕姐姐講，因為呢個你嗰個男朋友幾歲啊？你嗰個男朋友幾歲啊？今年啊？都係30幾歲。哦，30幾歲照計係冇可能會咁快中風嘅，肯定係血管畸形先會中到嘅。佢依家就係話血管畸形咯。係啊，30幾歲嘅話，未有咁快。一般咧，如果係咁樣爆嘅你話咧你可以問下嗰個 ICU 嗰個點樣嘅。有人話主持人冇情冇義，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。我問你，如果佢對我冇貢獻嘅，不斷咁樣向我索取嘅，然之後仲喺出邊勾三搭四嘅，識咗一個2+1嘅，咁你話俾我知，我人生就係咁樣咯。我點解要為你付出咁多咧？佢咧，佢終身殘疾，亦都人係咩嘅話，咁樣嘅話，如果佢亦都冇嗰個又冇情冇義，對個家庭又冇貢獻嘅話，咁啊講真嗰句啦，好多女人都會放棄嘅。咁阿小賢姐姐，我叫你就係諗辦法幫我嘅啫嘛，你又鬧我。我冇鬧你，我只係講事實啫。講真啦，你依家你連上嚟，你第一種可能就我想問下你可唔可以幫我眾籌啊？嗱，我啱想講佢講咗啦。可以講㗎，你明姐姐呢度唔可以，小燕姐姐亦都冇辦法幫到。我啱想講佢講呢句啊，講佢講啊。
呢一個係無底洞嚟㗎，你點幫佢啊？你點救佢啊？喂，小英佢嗰種我咪叫佢老婆抵咗間屋佢咯，好高㗎，係咪啊？乜嘢啊？唔係彈啊，唔係彈啊，係釘啊！呢個釘機率好大嘅，如果救得翻我老豆就唔至於釘咗咁耐啦。我老豆所以我就叫佢老婆嗱，抵押咗嘅話，佢攤咁樣睇住佢死。咁佢依家佢哋都係夫妻一場，冇理由就見死唔救噶嘛。你係想點樣救啊？你啱先話我聽唔到。佢老婆話佢冇錢，其實佢係唔捨得攞錢出嚟。咁佢都有間屋喺度噶嘛，我叫佢抵押咗間屋咯。啊，姐姐呢個唔係錢你唔好出聲字豆豆，我問你，咁你係好愛佢嘅係咪啊？係啊。咁點解要叫佢咧？既然你覺得咧，點解你屋企有冇屋啊？點解你唔抵押你㗎？咁我冇理由我可以抵押，咁我老公嗰度知道點算喎？我手上嘅錢就俾佢咯。我問你啊，依家咧，即使佢救到翻嚟，佢係咪嗰個癱瘓嘅機率好高嘅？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有個親戚啊，佢就係個頭暈，然之後咧跟住咧嘔，然之後拉到過去幾日咧就冇咗噶啦。即係當時醫唔醫好咧？就係腦後腦啦，腦後腦入邊有嚿嘢壓住佢血管畸形，又係咁樣。但係我唔知道你個程度係點樣嚇。但係佢嗰個，但係佢呢個已經好耐嘅咯喎。佢話年底啊嘛，12月底到依家已經捱咗成個幾月嘅咯喎。唔係啊，年初幾嘅，年初二先嘅。咁醫生點講啊？你講下醫生佢點講啊？醫生依家佢講嘅咧就話觀察住先咁樣，仲睇下情況，跟住冇講係準確係點樣咯。咁係咯，咁如果係咁嘅話，你有醫生又冇叫你籌錢，你咁急做咩啫？都冇錢點算喎？佢都話要咁多錢嘅喎，每日都要使咁多錢。咁你到時你醫保嗰度有噶嘛？你唔係話你有醫保嘅咩？醫保嗰度可以報到好多下㗎。因為佢依家喺度ICU 嗰度咧，佢個腦都仲係不斷咁樣出血嘅。哦，不停咁樣出血要動手術咩？醫生都冇講得好詳細咁樣嘅，依家都使咗好多錢噶咯。即係依家佢仲喺個 ICU 嗰度嘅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佢嘅話，我都叫佢老婆攞錢出嚟，佢又唔肯喎。嗱，姐姐，我問下你，你個肚搞掂咗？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好啦。哦，語言識別唔到，連翻上嚟啊！倒數第一咪啊！喂，係你好啊，你係小四係咪啊？唔係小四啊，做咩成日話我係小四嘅？點講咧？因為咧聽你把聲音，把聲好似啊，好似嘅真話我係。把聲大眾啦。唔係大眾，係好似我哋直播間有個評論員，佢叫小四嘅。阿 K K 你好啊 K K。你好啊。係你有咩見解？我關咗藍牙等陣先。倒數第一你話佢練呢個係咪第一咪係咪嗰個邊個啊？第一咪係佢係嘛？唔知。第一咪唔係。第一咪係邊個？第一咪好似係個男嘅。唔係。呢個姐姐喺邊度啊？呢個姐姐喺度啊。喺度我聽到佢把聲。我仲連多個上嚟先。你年初二出事，你使咗幾萬蚊，有乜可能啊？2日，而家今日先年初四，先2日。唔係啊，好多錢嘅睇。我知你做咩放咗我落嚟啫？都唔會話2日使幾萬蚊嘅。加上佢有醫保，喺個醫保嗰度直接扣錢嘅。就算用藥嗰方面，好多係用進口藥，唔可以報醫保都好咯，冇可能係一日。佢而家係想小圓姐姐幫佢眾籌，我先覺得好笑。係做咩籌？盡量唔好講。係啊，唔好講呢個嚇。阿 K K 俾人 cut 咗落去啦，可能。阿 K K 哥應該唔係好清楚 ICU 係特別
高嘅嗰個程度嘅，所以我覺得我都唔清楚係點樣，反正就係使咗咁多錢㗎我老啦。豆經歷過嚟前後後㗎，都使咗10幾萬㗎咯。你10幾萬我老豆經歷過嚟㗎，同你嘅情況差唔多啊。唔係啊，咁會就會嘅喎，有啲係咁多就係咁多咯，啊 K K。冇你可能你一日使幾萬蚊㗎，佢一手術都未做，按佢咁講法，佢做個微創，做個微創之後咧，轉兩個窿入去，慢慢排翻啲血出嚟，佢唔係醫開腦院㗎。就叫我交預付款，要我交咁多錢㗎，真係要交咁多錢㗎啦。你預付款你交咗幾咁你係萬蚊？咪一定要救佢啊？嗱，可以救佢㗎，你嚟我度10年，係咪？我一次過可以俾筆錢你，係咪？你簽10年同我打工，你做咩工㗎？你10年，你咩邊個嚟㗎？預付款你過嚟同我打工，幫我搞下衞生，簽10年合同，跟住我一筆錢俾你。你哋做乜鬼㗎？呢個倒數第2米嘅。小賢姐姐，我真係冇呃你嘅，啲單據我都可以發俾你睇嘅，真係使咗咁多錢嘅。你嗰個人啊，我都唔知你都話預付款啊，預付款佢都未使晒噶嘛，醫院差唔多使到剩翻冇幾多先叫你交款噶嘛。你起碼你都要準備多咁多錢，佢先幫你做手術你而家係㗎咩情況嘛。都未知，使乜整咪咁多錢啊？你都唔知乜嘢，你就喺度講。我做咩唔知啊？我老豆咁樣經歷過嚟嘅，我做咩唔知啊？比你而家仲大鑊。咁每個人嘅情我況都唔你而家頭先咁樣，同㗎嘛。頭先講法佢有血流出嚟嘅，佢就係做咗個微創，揾佢慢慢排出嚟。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嘅 K K，都話咁佢話咁多咪咁多咯。要咁多，醫院仲要交一筆㗎，出院仲要交錢㗎，預付款你係要交想錢想傻咗你啊！你講啲嘢都唔符合邏輯。唔係啊，阿 K K 啊，每個人嘅狀況都唔一樣嘅，係咪？阿 K K，我知咁道我啲錢交係咁啊，醫院就會亂收錢啊！嗰陣時比佢情況仲要嚴重好多。唔係啊 K K，每個人嘅情況都唔一樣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唔係幫住佢，咁或者係真係咁多錢，我哋唔糾結佢咁多錢，我哋着重嘅係乜嘢咧？佢嗰個狀況係咪？嗱，你爸爸係咁多，但係唔代表佢係咁多噶嘛。我俾個建議佢，問佢老公攞，冇錢就。咁呢啲錢係啊冇錯啦點可以話問我老公攞嘅啫？啊！你做咩唔可以話你老公攞？你做咩？你話唔愛咪就係咯，你去怪人哋嘅老婆，唔去救自己老公。呢啲嘢你哋點可以亂咁講嘅啫？我如果可以俾我老公知，我就唔使咁煩，我就唔使揾小賢姐姐啦。就可以咁樣。你做嗰樣嘢嗰時，你可以咁樣。嗱，你喺度咧道德綁架我，叫我去借俾佢呢個細水長流定係邊個？我話俾你知，我借5蚊我都咁多年啦。你問我叫借俾佢，咁你哋借啦。如果係咁樣嘅，點借啊？我唔係就係咯，借咩啫？冇錢啊，唔夠噶啦，咁搞笑。嗱，咁啊就換一個角度講，你依個咩身份要人哋個老婆出嚟攞錢啊？依個咩身份啊？就係咯，救翻個老公，跟住同你依泣啊嘛，繼我同續。你寫日再做臨時夫妻咁咯噃。咁佢兩夫妻佢唔幫佢啊？ 5蚊半都算好啦，同阿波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不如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話兩夫妻，咁佢唔幫佢啊？咁佢兩夫妻都唔幫咯，咁你作為一個外人，你理得幾多咧？啊，你又點知佢幫唔幫咧？好似呢個好似一針見血話齋，係咪？或者你行開咗，咁佢可能會諗咧，咁佢會衡量噶嘛？咁如果佢係咪？如果佢你可唔可以？阿小賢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勸下佢老婆啊？點勸啊？我想問你點勸啊？你以咩身份去勸先？啊，以咩身份啊？唔係，小圓姐姐勸到佢，跟住救翻佢，跟住繼續同佢喺度。佢有事係因為你啊，姐姐。佢點解會突然之間咁咧？你係佢嘅導火線啊！你你可能唔知道呢個男人有呢啲咁樣嘅問題，但你如果唔同佢勾搭嘅，唔同佢割韭菜嘅，佢就唔會出現呢啲狀況。我話俾你知，佢分分鐘會告鳩柒你嘅，但係唔知告唔告得喐。網上有好多呢啲咁樣嘅例子，我講俾你知。仲有就係、我仲有一個問題就係、咁萬一搞翻嚟，咁佢係一個殘疾啦，或者係直咩人咧？咁你係咪會對佢負責一世先？佢
佢因為佢今次自演咧，佢都講查到係先天性有病嘅，好可憐噶。咁我問你，你會唔會照顧佢一輩子先？嗱，你道德綁架人哋嘅老婆嘅同時，我都問你啦，你